嚟教你2鐘。哦，係有啲唔一樣，我睇個色水嗬。我見到啲離遠手法噶嘛，你香嘅，特別係空口油，啲感覺炒出嚟。係仲加好鬆飯。阿鵬哥親自露一手，係老一致手。敬黑哥，致敬經典。唉，呢個係今日能夠現場版，唔使睇視頻，可以真正去掌握技術。唉，嚟教你估計2鐘。估計都係翻車㗎啦。啊，咁啊馬就真好啦。好多人去呢個模仿黑哥炒菜，但係咧，你係第一個模仿到佢翻車嘅精髓。呢啲，哦，係有啲唔一樣，我睇個色水嗬。有啲係風光過，係黃嘅，黃淨啲。有啲肉香味，個油香。攞翻兜生粉出嚟。就係臘肉咁啫嘛，意思。咁你食豬肉香定係食臘肉香啊？臘肉。咁係啦，一樣道理。係咯，係我哋順德大廚，配埋黑哥啲 BGM 先得喎。係咩？啊？邊啲有乜嘢？一路向西。你而家拉油。係啊。呢個先係真正嘅牛胸油祖師爺，今日呢係溫水受教啊！好，搞掂。生菜。省菜啊！嚟一個發財運嘅先。呢個山寨版。雙葱炒。喂，而家我去到幾間飯店咧，都有呢個嘢食。嗯。幾好啊，幾香啊！你炒貴晒啲牛胸油，炒到缺晒貨。唉，真係指導下睇下邊個環節可以再做得更好嘅。幾香幾香，炒幾香啊！但係佢咁樣風乾嗰啲牛胸油咧，個風味感係好啲嘅。我都諗唔到啲咩做法，但係咧就其實佢咁樣去吹過之後咧，佢嗰種水分收咗，然後剩翻啲油脂喺度，咁佢就會更加濃郁嘅油脂味。同埋老闆啲手法都幾好嘅，係咪？犀利，自學成才啲手法。山寨版啦。OK 喎，幾好啊，幾好幾香啊！似彭哥嘅手勢。犀利啊！老闆自學成才啊！咁樣炒，我見到啲離遠手法噶嘛，你係嘛？濟壩附近3公里冇問題啊！濟壩。幾香嘅，幾香。特別係空口油，啲感覺炒出嚟，再咁用大火啲再炒，都係裏邊加咗條頭，都未夠粗，再切粗啲。我覺得係另外一種風味咯。佢有陣嗰啲臘味味，係仲加好鬆飯。要不要來點八加一？不要不要。可以，食咗順德版啊！啊，我唔好咁講，順德版唔啱我。
千祈唔好咁講。呢個叫幸福版，呢度係叫做幸福村啊嘛。嗯，幸福版嚇。